Happy 雞蓉粟米 pancake。香港忙碌節奏快，餐餐都要尋求各地美食。我係 Christian Yang， 歡迎嚟到 Campbell's 環球知味 DIY。我會用金寶湯嘅經典，創造生活美食嘅結合，喺屋企都嘆到環球美食 ，so easy。Christian 啊，呢排咧我放工冇時間陪小朋友，今個星期日就想同佢哋一齊煮下嘢食，嘆個下午茶。仔仔咧就好中意食 pancake， 唔知道有冇啲簡單好味又特別嘅整法呢？ Challenge accepted。用雞蓉粟米湯加2隻蛋，再加多1 can 嘅水，加埋發粉同埋梳打粉，撈埋晒，再加粟米。煎緊個 pancake 嗰陣時咧，最緊要睇有冇氣泡撲出嚟，撲出嚟咧咁就反得㗎啦。經典雞蓉粟米湯整嘅 pancake， 鬆軟得嚟，口感層次又夠豐富，啖啖都係粟米。煎完啲 pancake， 梗係整埋上面啲材料啦。牛油果、檸檬、橄欖油、少少鹽、黑椒同埋番西。加埋番茄、煙三文魚、perfect。